好，大家好啊，馬嘉文啊，今日急症室系列啊，咁有位師兄話早幾日支槍落場打，唔知無啦啦話打唔出，係咁噴晒啲氣，咁啊隻眼噴晒啲氣啦，就唔知咩事，咁啊叫我睇睇佢啦，咁啊我都係啱啱晏晝喺個師兄度攞翻嚟嘅，都未知咩事，咁啊拆開佢睇下咩情況先。斷一斷症究竟係咩事啦？咁佢落啲行程好短嘅，咁佢就咁拆到噶啦，佢磨咗。咁佢話打唔響，咁首先檢查下佢嗰個撞針啦，因為好難睇到啊，手指嗰度撞針，咁用手睇佢都冇問題嘅。落錘支撞針撳咗個 5 pin lock， 佢縮到嘅，扣雞撞針都縮到，即係證明應該唔係幾關下身事啦。唔關下身事又睇一睇一條滑架度先啦。就咁睇，咦，我已經睇到可能有啲邊度有問題啦。我唔知其他師兄睇唔睇到啦。可能太光咁樣好啲。飛機正常咧，我哋飛機度咧睇下佢睇到個飛鏢嘅，佢睇唔到個飛鏢，咁唔知發生咩事啦呢度，咁好肯定係飛機裏邊有問題啦。我哋拆開咗佢睇下，究竟裏邊發生咩事先。好啦，而家拆一拆佢。睇下究竟隻飛機咩事啦？攞返個兜仔裝返啲零件先啦。呢個好重要啊！好多師兄有時我見人整嘢就係成台亂立立嘅，又唔係咁好嘅。好易跌晒啲嘢啦，同埋有時你又唔知邊啲螺絲打邊啲螺絲啦，最好買幾個呢啲咁嘅盤仔啦。有時分門別類啲零件啊，咁有好多嘅。咁可以拆到啦，因為我懶啊，我就費事喺前邊慢慢褪嗰啲嘢啦。粒的就喺度嘅，冇斷粒的啦，咁睇下裏邊發生咩問題啦。飛機擋板喺度啦，飛鏢先，隻飛鏢縮咗上前邊啦，因為大家知其實咧，隻飛鏢平時就有條彈弓喺前邊就頂住佢噶嘛。咁你當然開完槍之後咧，因為負壓嘅問題啊，隻飛鏢就向前推，封死咗出氣個口，咁啲氣就向後，就係煲 back 嘅。咁煲 back 完咧，條彈弓就會將個飛鏢推返後邊，就正常位下一槍啦。咁而家佢嘅症狀又好簡單，就係隻飛鏢唔識得返轉頭，棘死咗前邊。咁其實呢啲情況都好常見嘅，有時公差問題啦。咁就算你買一 set 全新嘅飛機飛鏢成紮都有啦，都有機會可能飛鏢做大咗啊，飛機裏邊窄咗啊，因為嗰時公差點都有啦，或者有啲人啲飛機爛咗原裝隻飛機其實好易爛嘅，咁原裝飛機爛咗，跟住就買嗰隻改裝飛機用翻原裝嗰啲飛鏢咁嗰啲嘢有機會唔夾嘅。我哋拆下螺絲先啦，因為螺絲就好細嘅，大家小心啲好易唔見嘅梗係要比較小心。飛鏢擋板即係跌出嚟啦，
咁睇下，正常咁平時咁燉已經燉咗飛杯出嚟，佢完全係燉唔到嘅，已經積死晒啦。我哋攞嘢喺前面推返出嚟啦，咁就盡量揾啲細支少少嘅嘢。推到啦。咁點解有時話新買返嚟唔怕㗎喎，都用下用下會咁樣咧？咁其實就亦都有機會咧，有時有啲污糟嘢積實咗啊，成啊咁樣，或者有時條彈弓用得耐走位咧咁樣啊，有機會。咁其實我哋可以做法就係用砂紙啊，成日打磨去呢條邊咧。最緊要其實佢係因為呢條邊你要見到係高啲啊嘛，就磨一磨佢。或者有時候有啲批口啊，出廠嗰時都有機會會卡到嘅，棘到。咁呢啲就其實都常見嘅嘢啦，就係等於人傷風感冒咁，好多時都會發生，都唔係啲咩稀奇事。我哋而家攞啲砂紙啲嘢灑磨下佢啊，咁樣。其實我哋一開頭攞啲粗少少粗砂嘅。咁大家可以慢慢咁樣啦，好似我咁喺度轉圈啦，砂紙綁住轉圈咁樣慢慢打都得㗎啦，就唔使驚話驚佢爛嘅。咁老實講，溫柔少少啦，係啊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啲幼砂紙啊，呢啲應該都去到先。有號數後邊有冇啊？一啲好似3000嘅，其實呢張都係剪細咗啫。其實就再磨一磨，咁去到3000呢度咧，亦都可以你成隻飛鏢都磨一磨佢噶啦，因為3000其實都係屬於比較幼嘅砂紙，可以作為一個省滑佢，令到隻飛鏢喺個飛機裏邊順滑啲啦，咁樣。咁可能有啲人嘅疑問就係，其實如果佢卡卡地唔係好卡，噴槍油落去好唔好啊？潤滑啲佢，其實我又唔係話太建議，因為如果你飛機裏邊積聚太多槍油咧，其實佢會經過個飛機嘴噴入個殼膠度啊嘛。咁如果你長期太多油，我哋俗稱叫油浸飛機啊，噴晒入去個殼膠槍管度，其實打出嚟咪唔準咯。係啊，所以就冇需要話噴嘅。冇有啲人話你見啲嘢唔順，我試過見有啲三玩師兄咧唔熟咧，支槍可能啲殼盒校得唔好啊，佢又以為緊啊，佢直頭啲槍友對住個槍管噴都有。呢個大忌嘅。首先第一就係話你有槍有影響咧，啲殼盒一定係唔得噶啦。第二就係話有某一啲牌子嘅殼膠啦，尤其是係原裝嗰啲啦，其實佢唔係好抗油嘅。你長期濕咁多油咧，其實佢會發脹嘅。發脹之後更加會絕住粒爛啊！即係就算零殼盒冇殼盒嘅情況之下咧，佢都會發脹得好緊要。
好啦，咁我哋就試下佢咧，而家省滑晒啦。咁試得唔得之前咧，首先你咁啦，擺翻條彈，哎呀，我錯添，擺條彈弓落去先啦。咁彈弓都有分前後嘅，咁你見到呢度啦，呢度肯定就擺唔到粒嘢落去噶啦，頂住。所以呢邊前邊，呢邊後邊，去吸翻住佢，擺翻隻飛鏢入去。其實你可以演示下，嗱，見到啊，壓落去，打先去回彈，壓到底。攞個好少少嘅嘢先，你覺得會壓晒落去，可以定一定，俾啲死力壓落去都好。仲未得，仲要磨多啲，見到啦，彈唔翻出嚟，所以就仲未得。咁我費事喺度嘥條片嘅時間，係咁磨啦。咁我喺鏡頭後做好咗先，再影片俾大家睇。好，鏡頭後應該磨好啦。咁我哋再試下先啦。我出盡力啊！我大咁壓落去，得啦。見到個飛鏢跟住上，好大力去壓，個飛鏢都跟住上，咁就冇問題噶啦，就已經係 very good 噶啦。咁搞掂晒啦，咁我哋就可以裝翻佢啦。咁好多人咧對裝呢個飛碟擋板咧就唔係好識裝嘅，咁我都可以演示下啦。其實你見到佢有一邊係平嘅，你對翻飛機裏邊見到啊，裏邊呢邊都係平嘅，所以你擺落去，其實擺唔正都冇所謂噶啦。你攞啲嘢撩佢，撩到啱位，跟住其實你係之後你就可以攞嘢去壓住。當你壓到個位啱嘅時候咧，佢對到個螺絲窿，一定係唔會對唔到個螺絲窿。跟住你哋可以頂住啦。咁攞翻頭先嗰粒好細嘅螺絲，咁你哋就可以慢慢擺落去啦。呢個位小心啲啦，因為我對住鏡頭又比較難去搞啊。跟住慢慢收得㗎啦。咁呢粒螺絲亦都好緊要嘅，大家收嘅時候咧就啱啱好咧，收同隻飛機咧平面咧咁就得㗎啦。就唔好咧，見到而家就平面可以扭多啲啲，係啦，平晒得㗎啦。就唔好死扭爛扭，就驚死佢唔實咁。因為好多人就係扭到過晒龍，因為呢隻飛機其實好薄㗎啫嘛，大家見到。咁再加上佢螺絲位更加係做咗個沉孔咧，更加薄。你扭得太犀利咧，其實就個窿咧就會俾你壓爛㗎啦。咁你就變咗，其實你有螺絲就好多時，以前見有啲人打啦，打就個飛鏢擋板會鬆啦。但其實呢粒螺絲唔係飛咗出嚟喎，係直接喺度扯甩咗，連喺個飛機擋板度，就證明呢個窿已經俾佢死扭爛扭到大晒啦。咁如果唔係好嚴重，可以滴少 A 膠可以搞掂嘅。如果嚴重，你就成隻飛機換。所以呢口螺絲就唔係話扭得越細，扭得越落越好嘅，平衡唔怕卡住就 OK 嘅啦。咁樣而家裝翻晒啲嘢啦，佢個飛機座都乾乾地，落少少啦。
咁啊，亦都係啦。其實飛機載呢啲就唔需要落太多油嘅，始終都經過飛機咧，太多都會經過出彈口會入咗槍管度就唔係咁好㗎喇。咁我哋擺好晒啲嘢先。個飛機座擺落去啦，都可以手試下飛機彈弓拍唔拍？唔得，咁咪有反應得㗎啦。不過呢位師兄都比較絕啦，可能佢都要遲啲，我覺得佢要換個拍頭好啲啊，飛機座嗰個。哎呀，真係對住鏡頭啊，唔慣整槍啊！同埋呢期即係題外話啦，即係眼有少少問題，就睇嘢唔係好清。不過見呢位師兄就小問題，幫佢搞搞嗱臨啦。好啦，裝返晒啲嘢啦，我哋裝返個下身先啦。佢都廢咗啦，佢再直接落。好，咁等我攞隻夾過嚟試一試先啦。好，攞咗夾啦，咁啊試下佢得唔得先。OK，搞掂，急診拯救成功。咁啊，題外話啊，咁啊就講下呢支槍啫。呢位師兄咁樣襯又幾靚喎，因為我以前都冇諗過，喂，銀色又就咁襯，呢叫粉紅啊，或者 Hello Kitty 嗰隻粉紅色都可以咁靚，唔錯，搞到我都想砌翻支。有一次就唔好理佢啦，佢自己搵人匿晒嘅。其實我幾欣賞呢隻 Doctor Bear 嘅雞咯，見到其實佢係斜斜地嘅。其實我覺得幾啱啊！我手型我用落去覺得好舒服。我都心動動想買一隻。呢個色唔錯啊，襯落去唔係啦，今日係咁多啦，拜拜。